而家第二 part two 啦。經過頭先嘅挑釁之後，而家四仔終於發現咗螳螂仔啊！螳螂仔繼續喺度扮沉思喎。但四仔好似對佢好有興趣喎，你睇下四仔嘅真面目。哇！四仔不斷咁努力咁爬，頭先係點呢？螳螂仔俾我掂一掂，螳螂仔係識喐㗎嚇。四仔想食佢啊，但係隔住塊玻璃同埋嗰個樽，佢食唔到啊！佢諗唔到所有方法，但係好沉思咁啊！繼續挑釁佢。哇！不斷咁樣喐啊，螳螂仔撳翻個蓋子。哇！嘗試用佢嘅活動蹬翻螳螂仔落去啦，而家要。哇！不斷咁樣舐。四仔都係好蠢嘅，仲係佢始終係舐唔到啊！舐不到啲螳螂是酸的，係咁舐，佢不斷咁舐，百思不得其解。點解會舐唔到嘅呢？因為有塊玻璃啊嘛。哇！你連續追出攻勢啊，都係舐唔到啦。佢開始又諗緊係咪我戇居咗啲呢？哇！究竟四仔會用咩方法呢？佢好似聽我講嘢喎，繼續睇住咯，瞪住螳螂。哇！好識喐㗎。唉，而家呢個 moment 嘅四仔係諗緊點樣可以食到螳螂仔，但係螳螂仔又點樣可以避過四仔攻嘅？唉，呢個